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， 今日介紹下單位咧，屬於烏溪沙迎海3期25座中層嘅 A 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766尺，咁屬於3房1套廁連儲物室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現在單位嘅大門口嘅位置喺個前方咧就係合飯廳啦。咁25座嘅3房單位啦，原先咧喺右邊呢度咧就係一個空咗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實際上成個單位咧，佢除咗主人套房之外嘅話咧，咁佢就冇其他房間嘅啦。所以呢度比較好嘅地方咧，咁呢度右邊空咗嘅位置可以自由配搭，屬於1房定係還是2房嘅一個設計嘅。好，再講翻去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嘅位置咧，呢度有成10尺嘅一個闊度。咁可以足夠啦，可以放翻一個大型嘅電視機啦，同埋一個非常之舒適嘅一個距離嘅。咁業主咧喺單位裏邊都做咗啲唔少嘅一啲燈光嘅設計啦。咁啊，除咗2盞一個主要嘅燈之外咧，咁仲有旁邊咧嘅一啲燈槽嘅設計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現在慢慢延伸到去露台嘅位置。嗱，露台咧咁有分低層同埋高層嘅露台嘅。咁由於我哋中層嘅關係咧，咁我哋呢一個嘅露台咧係一屬於長同埋闊嘅一個設計嘅。好，咁呢度可以俾大家望翻啦。如果去到比較偏低層嘅位置咧，咁係屬於呢一隻4方形嘅露台嚟嘅。好，咁啊去到戲屋啦，咁就係我哋嘅景觀方向。咁啊望翻成個海星灣嘅一個海景。咁加上我哋呢一度嘅中層嘅位置咧，就已經穿過晒所有嘅樹景嘅位置，因為早排咧都有一間咧就係同一樣都係25座嘅 A 室單位，咁啊但係低層嚟嘅，咁有少少樹景遮住。咁呢邊咧我哋就完全冇樹景嘅遮住嘅情況下，望到大部分嘅海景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天氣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咁所以都想俾大家睇一睇海星灣嘅海景咧係點樣嘅。嗱，近時。好，咁我哋再遠少少睇睇，唔係近少少嗱。咁成個嘅星灣景咧都出晒嚟嘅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去到16座嘅話咧，咁就可能有星連海嘅關係啦。咁啊左邊嘅海景咧就會遮咗少少嘅。咁我哋呢邊咧最右手邊就一辣過睇晒啦。咁亦都會有人知道啦。咁我哋右手邊咧，咁啊除咗係晉園之外咧，咁仲會有呢一個嘅公屋、臨時公屋嘅，係啊，但係我哋呢一邊嘅位置咧，都唔會話太影響嗰個視覺嘅。好，咁依家就翻入嚟廳嘅位置。好，咁啊，客廳同埋露台又講完啦。咁依家就講講飯廳嘅位置。咁啊，廚房嘅位置咧就喺我前方呢個位啦。咁啊，最適合做翻飯廳嘅位置咧就係呢個位啦。咁呢一度亦都可以完美放翻呢一個4座嘅餐台，咁然之後前方咧，亦都利用咗個空間咧，就做咗啲儲物嘅空間啦。好，咁啊去到門口嘅部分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嘅空間咧，亦都有少少改動過嘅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原先咧就係一個工人套廁嘅廁所嚟嘅。咁佢而家就拆走咗啦，咁啊變咗一個大咗嘅玄關位嘅位置，同埋鞋櫃位嘅。好，去到廚房啦。咁啊，廚房就同2期啊、1期啊700零尺嘅形式咧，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呢一度嘅門面咧，咁係做咗一啲原木嘅一啲嘅設計啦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亦都有少少一啲嘅圓角嘅圓邊嘅設計嘅。咁連同台面石嘅啲嘅設計咧，都唔同嘅。咁喺1期嘅啲台面石咧，就係純白色嘅。咁雪櫃同埋洗衣機咧，亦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，仲係原裝設計。好，去到廚房門後邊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就係儲物房啦。咁啊，儲物房呢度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咧，咁就喺呢度做咗一個櫃儲物櫃嘅位置啦。咁同埋就做咗一盞燈，做翻照明嘅。咁上邊亦都會有埋冷氣機，咁可以做翻啲抽濕嘅一個作用嘅。好，咁啊去翻大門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客廁。咁客廁呢度就冇改動過嘅，然之後仲係保留得非常之乾淨同埋企理。咁亦都留意翻啦，咁有啲嘅期數咧就會有浴室寶，咁啊有啲咧就冇嘅。咁呢度比較好嘅地方咧，佢就係個花灑嘅位置咧，
嘅款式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好，咁現在開始介紹房間啦。咁呢一度就揀咗2間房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度第一間房咧，咁啊做咗張5尺床，咁兼且咧佢喺另一間房牆與牆之間咧，咁你就做咗一個3尺嘅衣櫃嘅。咁同埋好嘅地方咧，呢度就做咗一個趟門，咁就可以慳咗大部分嘅空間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即刻講翻對面間房咧，咁我了解程度非常之高啦。咁佢呢一個原先咧就係剛才3尺衣櫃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利用咗一個凹位咧，就做咗一個書台。咁同埋咧25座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咁係落地玻璃而唔係窗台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嗰個視點嘅空間咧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咁樣望翻透翻出去嘅效果咧，咁啊非常之寬闊啦，同埋冇浪費任何一個空間嘅。好，同樣地，同一個空間嘅位置，咁呢一度就做咗一個工作平台。咁我哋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望翻晉園同埋嗰個臨時公屋嘅一個位置。咁同埋呢個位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開揚嘅。好，去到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咁呢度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度好似類似一個門嘅設計，但係呢一個嘅門嘅設計咧，就同個主人套廁咧有少少牽連嘅。好，進入到呢一個主人房嘅部分啦。咁剛才有少少未介紹嘅嘢咧，就係佢所有房間咧，都同呢一個主人房一樣咧，佢就係冇一個主燈嘅設計，咁啊全部咧都係用咗一啲所謂滲光燈嘅燈槽位咧，咁去做一個格調嘅燈光嘅。好，依家即時補翻第一間房嘅燈光，然之後呢一度第2間房嘅燈光。好，再翻嚟主人房嘅部分啦。咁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咁啊儲物量都非常之高，因為我哋樓底都係成10尺嘅。咁同樣地啦，去到窗個位置咧，咁亦都係落地玻璃，亦都唔係窗台嘅。咁呢一度咧有個少少特別嘅地方咧，呢度會見到啲個磨砂位喎。咁啊實際上咧做咗一啲遮醜嘅一個位置，又可以透到光咧。咁掃咗呢一度原先咧就係一個冷氣機槽嘅一個位置嘅。好，咁啊去到主人嘅套廁啦。咁剛才門口個位置咧，咁就係呢一個透風嘅一個用途啦。好，俾大家仔細望下呢一個透風嘅一個位置。咁呢一度咧，平時就算閂埋咗呢一個門之後咧，咁亦都有少少通風嘅作用嘅。咁雖然啦，客廁同主人套廁咧都係酒店式廁，但係呢一度嘅設計咧，亦都非常之乾淨同埋企理嘅。咁去到主人套廁呢度咧，咁就有翻呢一個嘅浴室寶啦。好，行近少少望翻一啲乾淨嘅程度。嗱，咁呢度佢就係自己做嘅一個電嘅廁板啦。咁原先主人套廁嘅係屬於浴缸啦，咁呢一度就重新再改咗做一個企缸。咁呢一種嘅地板啦，咁亦都係一啲防滑嘅設計嚟嘅，咁亦都和應咗一個顏色非常之靚。好，咁我今日嘅介紹咧就去到咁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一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咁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睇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